今日帶大家嚟惠州西湖行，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我哋行入去睇下有咩睇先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又唔係太曬，有啲風，好舒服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又有啲船仔租俾人啊！唔知幾多錢呢？望下先。哦，60蚊一個，1小時90蚊，應該幾好玩。呢個有個樓台啦。有啲船租啊，又真係好大啊！西湖真係好靚，行咗入嚟橋嗰度，俾大家睇啊！個景色係咪好靚咧？啲風吹埋嚟好舒服啊！因為好大啊，真係唔算好多人，好多樹，好多花，夏天啲花開得好靚。俾大家睇下，好大啊！而家行到另外一邊方向啊，地下啊有好多嗰啲木棉花，即係棉花飛到周地都係。惠州西湖嘅標誌啊，好靚啊！有個好大嘅人像公仔嘅，呢個惠州個街景，呢個仲係喺西湖嘅附近，有一條咧步行街，咁啊好多嘢食嘅，有糖水啊、大排檔啊、燒烤啊，好多嘢食。有糖水鋪啊、大排檔啊，好多特色嘢食嘅。蒸雞、筍蒸雞啊！惠州有好多嘢食，客家菜。呢度咧有個潮經門啊，一個城門嚟嘅，喺西湖行過少少就見到啊，古色古香。之後斜對面就有一間咧好大間嘅酒店，啲街道好乾淨，好清靜。呢度近啲距離，可以俾大家睇清楚。好大嘅城，而家我哋行咗去另外一邊，有條橋啦。呢度好多高樓大廈。如果我唔講俾你聽，以為呢度咧係尖沙咀啊，係似嘅維多利亞港，好多高樓大廈。合江樓附近嘅街道都係好清靜。合江樓。好大座古建築，近距離俾大家望下合江樓。另外一邊方向俾大家睇，呢個近水東街，好清靜。個街道一樣係咁乾淨。水東街，水東樓行入去，個係夜市，應該好靚。不過我哋日頭嚟。
喺個步行街，好多嘢食，小食咯。合江樓正門喺個美術館，有好多古色古香嘅樓，好多人遊客啊，坐好悠閒。步行街即係好多小食嘅。飲品啊，衫好得意啊！步行街好多小食，特色嘅小食，有啲都未開㗎嘛。有嗰個雞翼飯團、串燒。都有好多串燒食，好抵啊！另外一邊嘅水東街好清靜，成條街都好清靜。依家下晝4點零鐘，真係好清靜啊！遊客都冇乜。我大家行下市場啊！呢度又人頭湧湧啊，好誇張啊！買番薯啊，香蕉啊，賣桃啊，買好多生果有得賣啊！我入咗街市，買咗個番石榴，因為你估都估唔到，4隻，好香，好靚，好新鮮，3個半人民幣，抵到暈咯！呢度有好多生果嘛，街市行完啦，真係好抵啊啲嘢，太重都拎唔到咁多返屋企啊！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個頻道，點讚同分享俾朋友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惠州個街景，呢度仲係喺西湖嘅附近，有一條步行街，咁啊好多嘢食嘅，有糖水啊。大排檔啊，燒烤啊，好多嘢食。有糖水鋪啊，大排檔啊，好多特色嘢食嘅。蒸雞、筍蒸雞啊！惠州有好多嘢食，客家菜。呢度有個潮經門啊，一個城門嚟嘅，就係西湖行過少少就見到啊，古色古香。之後斜對面有一間好大間嘅酒店。啲街道好乾淨，好清靜。呢度近啲距離，可以俾大家睇清楚，好大嘅城。依家我哋行咗去另外一邊，有條橋啦。呢度好多高樓大廈。如果我唔講俾你聽，以為呢度咧係尖沙咀啊，係似嘅維多利亞港，好多高樓大廈。合江樓附近嘅街道都係好清靜。合江樓好大座古建築，近距離俾大家望下合江樓。另外一邊方向俾大家睇，呢個近水東街。好
好清靜，個街道一樣係咁乾淨。水東街，水東樓行入去，個係夜市，應該好靚。不過我哋日頭嚟。喺個步行街，應該好多嘢食，小食咯。合江樓正門喺個美術館，有好多古色古香嘅樓，好多人遊客啊，坐好悠閒。步行街即係好多小食嘅。飲品衫好得意啊！步行街好多小食，特色嘅小食，有啲都未開添啊！有嗰個雞翼飯團、串燒。都有好多串燒食，好抵喎！另外一邊嘅水東街好清靜，成條街都好清靜。依家下晝4點零鐘，真係好清靜啊！遊客都冇乜。大家行下市場啊！呢度又人頭湧湧啦，好誇張啦！買番薯啊，香蕉啊，賣桃啊，買好多生果有得賣啦！我入咗街市，買咗個番石榴，即係你估都估唔到，4隻，好香，好靚，好新鮮，3個半人民幣，抵到暈咯！呢度有好多生果嘛，街市行完啦，真係好抵啊啲嘢，太重都拎唔到咁多返屋企啊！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個頻道，點讚同分享俾朋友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